好多人咧以為香港嘅老人家冇社保個保障咧一定會好差，其實唔係喎。香港咧我哋有一樣嘢咧就叫做強積金嘅。強積金咧喺我哋咧年輕嘅時候一踏入工作咧，僱主會供5%，我哋自己嘅僱員咧亦都會供5%，直至到你65歲左右咧就可以將一筆過嘅強積金攞翻晒出嚟啦。我哋點樣去處理呢筆強積金呢？原來我哋香港咧有一個年金計劃嘅喎。如果你將65歲攞翻出嚟嘅強積金擺喺我哋嘅年金度，例如你將100萬擺落去年金嗰度咧，我哋就可以每月咧提取5800蚊。咁呢5800蚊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嚟自己去選擇自由消費啦。如果你一到去65歲嘅話，你個收入咧比較低嘅話，又可以幫你申請呢一個嘅長者生活津貼喎。而家嘅長者生活津貼咧就有4250蚊嘅，就可以加落你嘅年金度，因為你嘅年金咧嘅保費咧係唔計資產㗎。5800蚊再加4250蚊嘅話，呢度都差唔多1萬蚊㗎啦。仲要去到你70歲嘅時候，其實香港有一樣嘢就叫做生果金。生果金咧每個月咧就有1620蚊，係完全唔計審查都可以攞到，加埋差唔多每個老人家其實你可以擁有每個月11000蚊嘅安老使費㗎喎。咁有11000幾百蚊嘅安老使費，你又會點樣選擇？小紅書